啱啱咧最近5月先開嘅個 Hawker Centre， 咁樣60匹喎，唔簡單，梗係要落呢個醬啦。大家有時叫外賣喺泰國唔知要拆幾耐。我真係未試過咧睇一個，哇好大條嗰條蛇 ！Oh my god！ 我唔知蛇點樣表演，但係大笨象我見過。鱷魚都見過，但係蛇嘅表演就未見過嘅，係啦。好重啊！救命啊！你 feel 到佢呼吸緊咧？大家好，歡迎收睇 MyKaleb 嘅 YouTube Channel。我身後面咧就係大家好熟悉曼谷一個好出名嘅公園啦，叫 Lumpini 啦。咁啊 Lumpini 公園啦，之前就嚟過跑步啦，嚟過散步啦。咁今次嚟咧就係想同大家咧介紹一個咧，佢哋啱啱咧最近5月先開嘅個 Hawker Centre。咁大家都知道啦，其實喺曼谷咧好多街邊咧有好多小檔咁樣樣。咁但係呢個 Hawker Centre 咧，聽聞啦，我仲未入去啊，就係比較乾淨同埋有系統地去營運嘅。咁一齊入嚟睇下啦。呢個嘅熟食小販檔嘅新嘅 area， 其實咧同出邊嗰啲熟食小販檔都差唔多嘅，講真啊。不過咧睇嚟咧就係比較舒服啲啦，因為有瓦遮頭啦，同埋呢度唔知點解咧，雖然冇冷氣都涼少少喎。我想講咧，因為啱啱先知道咧，原來呢一度嘅熟食檔口啦，呢一個 Lumpini 入邊嘅熟食檔口啦，佢就凌晨5點開始開到下晝2點，下晝2點咧就呢個2個鐘嘅 break， 4點再開嘅。咁所以咧，而家我其實你都嚟遲咗，叫做即係晏晝可能12點半左右嘅時間咧，有啲攤檔咧其實閂埋門添。不過咧，仍然有好多主要我想食嘅嘢嘅攤檔喺度嘅，所以放心。大家見到咧出邊咧，其實就係 Lumpini 公園㗎啦。咁所以咧，其實就真係俾個公園圍住包圍住。好得意嘅，呢個豬手飯咧自己裝嘅，就食到幾多幾多。成件事咧，我就嗌咗呢個加大嘅豬手飯，就60匹嘅。咁樣60匹喎，唔簡單。我頭先咧，因為見到有啲 OL 姐姐咧，咁佢就嗌大概咁嘅份量啦。咁我就大家估下幾多錢啊？其實咧，我覺得呢個豬手飯幾大，60匹咧有好多豬手肉，加埋啲飯係咁裝嘅，一次下。咁咧，我嗌咗一個椰子水啦，跟住豬手飯啦，同埋2寸嘅牛丸嘅，總共咧用咗124銖嘅啫。咁所以咧，你見到咧，其實都幾抵食下，係啊。咁雖然咧，對於我嚟講咧，就叫做 OK 啦咁樣樣。咁但係咧，呢度個環境咧，我想講，如果大家見到冇冷氣咧，就唔使驚，因為我唔知點解覺得呢度係涼啲嘅，特別係。好，試下先，試佢個牛丸先，煮得幾好。好啊，打大佬先，豬手飯咩先？梗係要落呢個醬啦。呢個咧，大家有時叫外賣喺泰國唔知要拆幾耐，我就都要一段時間。OK， 好腍啊！個湯唔差，我諗咧一個咁嘅 lunch 都124銖，我覺得係好值得。椰子水都好清涼，係咪椰子肉嚟？我今日真係嚟得唔係一個最佳時機，因為咧星期一咧通常係少啲嘅姐姐過嚟擺檔嘅，而且咧最多嘅檔口我頭先問過咧就係夜晚4點之後，因為可能冇咁熱啦，同埋啲人放工咁樣。而家就係食即係大家 lunch time 嗰陣，我諗咧可能真係因為佢哋啱啱即係5月嘅時候開啦，有好多嘢其實就仲可以再改善多啲少嘅。咁但係我覺得喺風扇或者冷氣上面，冷氣而家都冇㗎啦，但係風扇咧都夠多嘅，所以咧我頭先食嘅時候咧唔會太熱。但係咧好多嘅店鋪你會仍然見到，可能今日都係因為星期一啦，就唔係咁多住咯。咁個種類仲未話好多，不過如果佢真係擺晒檔口咧，應該都幾熱鬧下嘅。我諗咧喺一個咁大公園隔離食完飯之後咧嘅優勢係咩咧？因為頭先見到好多朋友仔咧都喺度食完飯咧就喺度 chill 嘅，泰式生活就喺度即係 chill 完之後就返公司做嘢當然，但係都幾舒服嘅。我心想如果唔係咁熱嘅話咧，其實都幾正。泰式生活。頭先開始熱啦，咁咧就行經過呢一個大家唔知熟唔熟悉，就係
朱拉隆功醫院。咁想講一講咧，醫院如果講政府醫院嚟講咧，其實泰國有3間都好強嘅，一個是士列啦啦，一個係 Rama Hospital 啦，同埋呢一間叫朱拉隆功 Hospital， 都係好強，好 top 3啦可以講，我自己覺得啦嚇。咁所以咧，啱啱個地方即係 Lumpini Park 嘅 food court， 再經過呢一度行遠少少咧，就係呢個朱拉隆功醫院。咁我而家咧同大家去一個地方咧，其實都有幾個教育意義嘅。到咗啦，大家見到呢個標誌咧，係咪好熟悉咧？就係紅十字會啦。咁啊 ，Bangkok 嘅紅十字會嘅總部或者佢哋嘅 office 咧，就喺晒度嘅。咁喺朱拉隆功 Hospital 附近嘅啫。咁今日嚟咧就唔係捐血嘅。其實紅十字會咧，亦都有好多教育嘅地方，或者有啲好多其他嘅部門啦，值得大家去觀摩下嘅。咁今日咧嚟紅十字會咧，就係睇蛇。咁點解咁特別咧？就係因為其實咧，佢哋有一個嘅叫做 snake farm 啦，就唔係好似我哋動物園咁樣睇蛇嘅嗰種睇法嘅，而係佢將有啲毒嘅蛇去抽取佢哋嘅毒液啦，再研發一啲嘅 vaccine 啦，就避免一啲人。大家都知道泰國其實都有好多蛇啦，俾人咬親嘅時候咧，就可以用呢啲嘅解藥去拯救佢哋啦，所以都非常有意義。好，行啦！入去呢個 snake farm 之前咧，同大家講咧，佢呢度嘅營業時間咧係星期一至五啦，就朝頭早9點半去到下晝3點半嘅。Weekend 咧就早啲收嘅，哇，好正喺度做嘢嘅人，就9點半去到下晝1點嘅。好，入去啦。咁呢度咧就泰國人就40匹啦，外國人就200匹嘅。咁我都覺得OK 嘅，去睇下蛇。我咧其實對於蛇咧就冇乜特別好嘅感覺，但係亦有少少驚咯，但係又唔會話好驚嘅。不過睇下佢有啲咩蛇先。我真係未試過咧睇一個，哇好大條嗰條蛇 ！Oh my god！ 我初初咧以為佢係一個點講咧，好多蛇嘅標本，跟住擺晒出嚟俾你睇下，有啲咩蛇，有啲咩蛇咁樣。佢真係成條蟒蛇咁樣擺出嚟去俾大家睇咁樣樣，同埋啲蛇咧，我見到佢咧，其實都一條好大嘅蟒蛇都有好大嘅空間俾佢玩啊，俾佢生活咁樣，都幾人道嘅，其實我覺得。好，再睇下先。我未試過咧一個地方咧有咁多真嘅大蟒蛇或者其他蛇種，都幾特別下。不過咧，大家睇嘅時候咧，唔好衝咁前啊！但係都有少少驚嘅。其實呢條蛇喺邊啊？蛇喺邊啊？哦，呢個唔係。呢個係咪㗎？呢個好似係嘅喎，條蛇咧。都有唔同嘅蛇，即係佢有啲咧係真係淨係可以喺泥土啊，一啲就係沙啊，一啲就可以落下水啊，有個小水塘喺隔離。我覺得最恐怖嘅一樣嘢咧係，佢話俾你聽條蛇好大，或者條蛇都有咁大嘅 size， 但係你望落去你係見唔到，跟住去到一個位咧係唔會覺得佢喺嗰個位度嘅，佢就喺嗰個位咁樣。頭先咧啱啱入嚟咧，經過中庭嘅位置，見到好多蛇啦。咁兩邊咧佢有觀眾席嘅。咁其實咧呢一度嘅 snake farm 咧，佢每日嘅下晝2點鐘咧都會有蛇嘅表演。我唔知蛇點樣表演，但係大笨象我見過，鱷魚都見過，但係蛇嘅表演就未見過嘅，係啦。咁一陣就體驗下啦。Good afternoon, everyone. Welcome to Snake Farm of Queen Sawapha Memorial Institute, Thai Horse Society. This is the first snake farm in Asia and the second oldest snake farm in the world. ก็ตอนนี้งูตัวแรกพร้อมแล้วนะคะขอเสียงปรบมือกับงูตัวแรกด้วยนะครับ So please give a hand for the first snake of today. It's the longest venomous snake in the world. When fully grown, it ranges about 3 to 5 meters. We can find it in the forest throughout of South Asia, Southeast Asia, and some part of China. It feeds on smaller snake that we call snake eater. Why? Because our snake handler is very handsome than me. I'm kidding. Okay, snakes, all of them, no external ear for hearing, and have very short distance eyesight. 佢都幾多蛇㗎睇。頭先第一條咧，我真係有啲嚇到，因為佢但係安全嘅，但係即係大家如果帶小朋友嚟，我見到好多小朋友嚟睇嘅，但係咧就
因為自己唔係一個 super fan of 蛇，但係都想過嚟睇下。頭先第一條蛇係有啲哇咁巨型嘅嚇親。So don't forget to wash your hands after you touch the snake. และในส่วนนิทรรศการเกี่ยวกับงูนะครับก็ท่านใดสนใจ 好重啊！ รอบๆตรงนี้นะครับก็จะมีส่วนจัดแสดงที่เดินชมกันได้ Yeah, so very heavy， 好重啊！大家都可以試下，如果哇，你 feel 到佢呼吸緊咧，哇！頭先嗰條蛇，我相信大家嚟嘅泰國都試過，但係頭先嗰條蛇真係好巨型，同埋都有啲重量嘅。咁咧，其實呢一度咧，佢係一個全世界第2個嘅最大嘅蛇嘅研究中心啦。頭先嗰條蛇咧，俾我感覺到，我 feel 到佢，因為咧。佢係個身翹埋我隻腳咁樣樣，好親密咁樣。咁但係大家就唔使驚啦，因為呢度佢個保護措施都幾足夠咁樣樣嘅。咁當然啦，如果你驚嘅話，就唔使好似我咁樣抱住條蛇影相啦。但係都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嚟嘅。行翻出嚟紅十字會咧，見到哇，其實有啲建築咧幾靚下，即係好洋式嘅建築物咯。呢個都係紅十字會嘅其中一個 office 嚟㗎。由頭先嗰個 Snake Farm 啦、紅十字會啦，行過翻嚟呢一度 Dusit Central 咧，大家都熟悉嘅，咁就唔使10分鐘嘅行嘅話，咁都幾方便。而家飲杯嘢定下勁先。今日咧其實用嘅體力唔係好多，但可能天氣比較熱啦。咁同埋頭先嗰條蟒蛇有一下係毛管凍咗咁樣樣嘅，咁我覺得都係值得嘅。咁啊去咗嗰個食中心啦，因為啱啱5月先開，又喺Lumpini Park 個食中心，所以我覺得佢好多嘢都繼續要改善啦。大家可以遲少少去嘅話咧，就會見到佢哇更加organize少少嘅。咁跟住就去咗紅十字會嘅 Snake Farm 啦。咁其實紅十字會本身周圍成個環境都幾超幾好睇，幾靚嘅建築物，大家可以影下相。跟住去個 Snake Farm 咧，其實好多朋友仔都有問過我有冇即係 Bangkok 市中心有啲方便啲嘅 location 咧，可以做一啲可能有時小朋友嚟啊，去做啲親子教育啊，或者唔使去到咁遠，可能去到Ayutthaya先見到動物園咁樣，其實都有嘅，好似今次呢個 Snake Farm 咁樣。咁去到表演最後個環節，如果大家真係有咁嘅膽量，去俾條蟒蛇擺落你嘅膊頭度咧，我絕對鼓勵你可以試下。我試咗，咁其實最後冇好驚嘅，不過都有啲咁樣樣。好，咁啊，今集嘅時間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咧嚟過我以上嘅地方啦，或者去過嘅話咧，都可以喺留言欄話俾我聽㗎。大家唔好記得 comment、like、share、subscribe 埋我 channel， 同埋撳埋鐘仔啊！拜拜。